輝哥你好， Chris 你好，哇！今日係咪你執咗一盤咁正嘅 Etanza 出嚟喎？係啊，總共有5個款嘅，哇！真係大巡禮喎！呢隻叫倚天標，係啦。之前呢反應相當好，咁啲客人呢就問我哋仲有啲咩款式嘅，咁今次呢我又攞齊晒5個色出嚟俾大家揀。係啊，其實款式都多啊，唔係淨係話藍面、黑面、白面喎。原來呢，佢個殼型嘅做法呢，我見到有啲係即係鍍嗰個金色嘅喎。咁同埋呢，有啲呢係有一個石圈喺度喎，即係呢個位喎，係嘛？不如我哋逐隻 go through 啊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。咁啊，先整隻呢隻黑面嚟嘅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哦，呢隻黑面都好抵玩，我知道呢係2000嗱，我講下價錢先啦，2000蚊有找啦。係啦，係啦。一隻皮帶錶啦，咁正嘅黃金比例啦，然之後裏邊有啲水晶石啦，加埋有個日曆啊，同埋咧裏邊咧嗰個面啊做咗2種唔同層次嘅做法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咁有外圈呢，就外邊呢有個好似網紋呢啲咁樣嘅。係啊，格紋咁樣，格仔紋咁樣類似咁樣啦，放大啲睇到。中間又唔同喎。中間又唔同喎，好似放射紋咁樣喎。係啊，OK 喎。係啦，有夜光添。仲有夜光添喎。即係個指針有出邊又冇嘅。係。出邊因為佢全部係啲金屬條啊嘛。係啦。咁但係指針起碼時分針係有嘅，有個夜光物料喺度啦。冇錯，總369咧有幾粒石喺度嘅，水晶石喺度嘅。咦，輝哥，我見到有個英文字喎，叫做 automatic 喎，唱歌仔都有唱喎，點解會叫咁樣叫嘅 ？automatic 即係因為呢隻錶係機械錶啊嘛。係咪手動嘅相反啊？全自動嘅機械錶。手動嘅相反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腳動，唔係用手用腳，用腳嚟動嘅。係啦。喂，啲打磨得唔得啊，輝哥？梗係得啦，有晒魚鱗紋打磨嘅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機芯即係有反光喎。嗱，而家呢隻黑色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好快咁高呼啊！呢隻係藍色嘅冇錯啦，齋錶。係啦，藍色面、藍色帶。同埋白鋼，即係齋錶，即係白鋼冇石嗰啲，我哋叫齋啦。出邊一樣嘅啫個機芯。冇錯。嗱，咁仲有一隻，嗱呢隻就貴少少嘅，應該係石圈嚟嘅喎，折咗應該係2000零蚊啦。係2000頭到啦。但係我覺得都抵嘅，因為佢咧，哇，成排嘢咧用人工鑲落去噶嘛。係啦，冇錯。有冇人手料錢啦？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個係爪箱嚟嘅喎，唔係黐落去嗰啲嚟嘅喎。唔係黐落去㗎，真係逼係啦。嗱，然之後後邊都係呢個機芯係咪啊？冇錯。呢隻2000零蚊。嗱，佢呢個係白面，仲有個黑面嘅。攞埋隻黑面俾觀眾近距離望。嗱，黑面其實襯唔襯石啊，輝哥？黑面即係黑面石，係咪有一種即係又閃又黑嗰種對比啊？係啦，有種對比喺度咯，更加閃嘅。2000零蚊，2000頭啫，係啦。自動機械錶，自動機械，冇花冇架。好。皮帶，嗱，其實呢啲款咧皮帶好啲嘅。係啊。如果你鋼體咧冇咁好睇嘅，係咯，冇呢種帶咧比較卡食一啲。係啦，尤其是呢個殼型啦，呢個石圈啦。嗱，最尾一隻，嗱呢隻咧係鍍金，咁係我見到個通係黃金嚟嘅。係。咁裏邊啲字釘啊，同埋啲字托啊，同埋啲條字咧都係黃金。係。整體上係黑面啊，咁但係咧佢咧就冇呢個石圈嘅，咁所以咧價錢咧呢隻會平過呢隻。係啦。雖然係鍍金。係啦，呢隻都係真係2000頭到頭。2000頭到頭啦。係啦，呢隻會貴過呢隻。係啦，即係呢隻就 under 2000蚊嘅咯喎。係啦，呢隻2000蚊。哦。呢隻2000頭，呢隻2000頭多啲。哦，咁即係相差200零蚊到嘅啫。係，其實嚟到一樣啫，128食餐飯都要。係啦，咦，都係機械嘅噃。嗱，一樣啦，嗱，有對呢隻 Etanza 倚天錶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嚟到。即係半島中心啦、尖東啦嘅 G75號鋪啦，揾阿輝哥選購喎。係，有冇補充，輝哥？咁我哋嘅地址咧就係尖沙咀東部半島中心商場 G75號鋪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